咁我就同某一位藝人合作啦，咁佢就係。咁因為我哋作為一個writer 啦，咁我哋就要同嗰位主持去對一對我哋個稿。主持人啊，咁突然間咧，我哋就會同一位叫Vivian 嘅嘉賓啦，等陣，跟住我諗咩事咧？係咪啲稿出嚟問題？你可唔可以讀多次？突然間我哋會同阿 Vivian，Vivian，Vivian。算啦，繼續啦，我哋好啦，我哋就喺架車上面咧，就見咗一個逃生緊急逃生出口。子聰讀嚟聽下。我教英文啦。咁我英文有可能比較差啦。emergency emergency，OK， 唔係再讀。啱啦，呢個勾頭確係一個香港嘅地方嚟嘅。勾頭確勾 n 有鼻音，勾頭確尾音係 KON。勾頭確原路佢見到路牌就叫，跟住佢讀下，算啦，讀個月份嚟聽下啦。由1月讀到12月俾我聽啦。January January，alright 捲嘅 OK。February February。March 嗱 March 就啱啦，March 啱啦，呢個啱啦，讀音呢個就 OK 啦。算啦，唔好讀啦，呢啲我未讀晒喎，唔好啦。讀星期一至到星期日嚟聽下啦。Monday M， 跟住我你英文真係好好，係啊，我以前係讀英文中學噶。其實你有冇讀過大學嘅咧？點解你英文咁差嘅？講那麼多還沒有到啊？都未到，好長嗰程車。嗰刻你就見到人性嘅醜惡同埋人性嘅冷暖，成車有化妝師啦，有我 supervisor，佢哋冇人嚟幫我，佢哋只係睇住我俾佢愚弄，只係睇住我喺度學英文。